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Osborne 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傾嘅話題呢，就係 Alpha Males。咁啊呢個字呢，你哋一定聽過啦。咁啊，如果未聽過啊，咁中文好似譯做阿爾法男啊。咁啊，網上成日聽到呢，有人教你點樣變成 Alpha 啦，點樣變強、變有錢、變到好有吸引力咁樣。但係我想你諗樣嘢啊，你係咪真係想變強呢？定係只係想睇落去、望落去好強、好勁咁樣呢？Alpha Male 簡單啲嚟講呢，就係一個群體一班人入邊最有主導力，領導力嗰個男人。佢做每一個決定咧都好快，好有自信嘅，氣場好勁嘅。咁啲人咧就自然會跟住佢啦，咁啊信佢啦。好似你揸住架跑車咁樣啦，你一踩油，喂冇 delay 嘅，冇猶豫，唔使諗，喂一踩就直接爆住咁去。呢種感覺咧係人都中意噶。唔通你中意啲反應遲鈍啊？嗰啲俾油2秒都唔行嗰啲車咩？係咪？明就明㗎啦，係。咁但係咧，最大個問題就係而家網上邊最常講嗰啲 alpha 咧，已經變咗另外一樣嘢啦。佢哋係話你咧，永遠都一定要贏嘅，一定唔可以輸，要控制晒所有人，要掌控掌握所有嘢嘅。聽落咧，好似好 man、好男人啊，好熱血咁樣，話啲男性荷爾蒙都逼晒出嚟咁啊！但係其實咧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嘅，因為當你過度去追求 alpha 咧，你就會慢慢變成咗兩種人。咁啊，第一種咧就係控制狂，係啦 ，control freak。咁啊，你會開始覺得咧，所有嘢咧都係要跟住你嘅方式去做嘅。如果啲人唔聽你支笛咧，你就會好撚燥，覺得好難頂啊，好辛苦啊。咁啊，我想講你咁樣咧，就唔係領導啊，你咁樣係欺壓啊，係啦，去欺凌、強迫人哋去服從你嘅啫。咁啊，第二種就假 alpha， 外表咧睇落去好似好強，講嘢好大聲。咁啊，其實咧佢哋內心啊係好需要其他人認同啊，即係佢話一就一，你唔好同佢反駁，唔好駁嘴。係啦，不停咁喺度講自己有幾勁幾勁，其實係因為咩啊？自卑啊，驚衰啊，樣衰啊咁樣咯。呢種人咧通街都係嘅，包括我自己都係，我都曾經試過係咁樣嘅。以前我都會覺得咧，細細個就喺屋企度啊，聽到啲女人話：屌啲潮州人係咁噶啦，係咁乞人憎噶啦。我夠膽講啊，唔止係潮州啊，係嘛？你去到美國個賓州都係咁樣嘅，係啊。總之係男人就係咁樣，係啊。唔係所有啦，大部分都係咁樣，係啦。咁啊，啲男人就係咩都要贏啦，講緊個心態啦，係啊，一定要哇要贏啊！幾個人喺度，我要最叻嘅，係啊，乜嘢都係啊，爭住講，係啦。首先搶住出嚟認呢樣認嗰樣嘅。內心裏邊啲幻想啊、想像力啊，係啊，行動力啊，就唔係個個都有噶啦。咁啊，好似你揸車又無啦啦又要快過人，係嘛？做嘢又要叻過人，揾錢又要多過人，係啦。慢啲咧就好似好柒、好樣衰咁樣。咁你知唔知最大嘅問題係喺邊度咧？係啦，咁你會好攰咯，好柒攰啊。咁啊，因為你冇一刻咧可以放鬆到啊，好緊張。你永遠都要表現自己啊，係啊，將自己啊哇扮我好強咁樣，要俾人睇到。咁啊，啲獅子啊、老虎啊、狗啊，豎起晒啲毛啊、起幹啊，都唔會成日啦，一陣咁佢哋都會縮翻埋啦啲毛，係嘛？咁啊，好似我咁啊，我揸呢架 GTR 係啊，揸 Mustang 咁啊，如果下下都咁大腳咁樣鳩踩，下下都係啦，去到盡係啦，唔收油係啊，唔減速。咁啊，唔俾個轉數落翻嚟，咁啊，你覺得部車可以頂到幾耐呢？人都係一樣嘅啫，真正強係啦勁嘅男人呢，唔係下下都要踩到盡嘅，而係呢，你要知道幾時要踩，幾時要收。直路個個都識爆㗎，係嘛？直路快有用咩？係嘛？但係你睇啲高手揸車，我唔係啊，我唔識揸車。佢哋一入彎之前咧，一定識收㗎。咁啊，唔似嗰啲啊高速入彎唔識提早收慢，入咗彎先嚟踩迫咧，咁啊遲咗咯，咁啊炒咯，係咪？因為啲高手知道係啦，咁啊個關鍵係咩啊？係要識得控制啊，係啊，控制油門啊，
控制迫力啊、軚盤啊，係啦，就唔係一味踩，係啊，死衝爛衝鳩衝。做人都一樣嘅啫，係啊，真正嘅 alpha 咧唔會成日都贏嘅，唔會次次都贏嘅，係啊，咁啊而係佢有能力贏，但係就唔使每一場每一次都要贏你嘅。佢可以做主導啦，但係佢唔會話一定要贏晒所有人啊！哇，一定要撳低晒你哋啊！要做最出位啊、最大光芒嗰個人咁樣。佢有自信嘅，但係又唔使證明俾所有人睇，係啦。咁啊，呢種人咧先至係最穩陣嘅，喺各方面都係咁穩陣嘅。你可以諗下，你身邊最勁、最 top 嗰班人、嗰啲人、嗰個人，係啊，你諗諗，真係成功嗰啲咧。我講緊唔係買咗部車冇錢入油咁樣衝大頭嗰啲喎，通常都係啲唔會係最嘈嗰個嚟嘅，通常都靜靜地嘅，係啦，反而咧係最穩定嘅，最穩定嗰個人，佢講啲嘢咧唔使多嘅，但係一講咧啲人就會聽嘅喎，係啊，因為講到重點，係啦，咁啊唔使 show off， 係啦，你都知佢有料噶啦，咁啊呢啲咪勁咯，所以咧問題唔係你做唔做 alpha， 而係你係咪俾 alpha 呢個人設、呢個形象洗咗腦，變咗一個包袱咧？你係咪為咗望落去好似好勁咁樣，而逼自己扮勁扮強咧？你係咪因為唔想樣衰、唔想柒，係不停咁樣去玩自己，連自己都唔放過咧？咁樣真係好辛苦、好攰啊！係啊，其實冇咁多人留意你㗎，冇人睇你㗎，係啊，唔好成日以為好多人望住你先，放鬆下先。如果係嘅話咧，你個人生咧就唔係你自己掌握㗎啦，係啊，你係調翻轉，係啊，你個人生掌握緊你。我而家咧嘅心態咧就好簡單嘅啫，我都會追求進步嘅，係我都好想變強㗎。你唔想咩？個個都想㗎啦，但係唔係盲目咁亂鳩咁嚟㗎嘛。係啊，我都想贏噶，咁唔係每場都搏晒命噶嘛。係啊，我都會進步，但係我都唔會俾自己太大壓力。你有壓力咧，咁啊搞到自己癲咗嘅，只會咁啊。好似我揸呢架車可以好快噶，冇理咯，冇理啲有錢咯。你唔錫車嘅，踩咪得咯，一踩咗去噶啦，係嘛？邊有 GTR 唔去嘅啫？咁啊，但係我更加重視嘅係啊，以我嘅能力啊，係可以控制到幾快。即係我嘅技術，係嘛？都係嗰句，直路可以一踩入去，咁但係你轉彎你唔識收，真係會死嘅喎，係嘛？呢啲先至係真正嘅實力啊嘛。所以如果你問我咧，呢個世界需唔需要 alpha 咧？我認為都係需要嘅，但係就唔係好極端嗰種。你拍戲嗰啲啊嘛，你拍戲睇嗰英雄劇嗰啲係咪睇戲先有嘅啫？係咯，而係有咩啊？有力量，但係要識得控制。你有野心，但係都要有底線。有速度，但係都要有方向。係啦，好緊要啊！有方向啊！呢種男人咧，先至可以即係贏到尾咯。係啊，長期都可以贏落去。咁你點睇 alpha 男咧？你而家追求緊嘅係真正嘅強啦，定係一個形象？係啊，得個樣，就係一個人設啦。咁啊，留言同我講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